夏天去化妝嘅時候咧，咁因為比較熱啲啦，咁同埋天氣亦都會比較潮濕啲啊，咁所以咧我哋化底妝咧個步驟咧，或者我哋用嘅 product 咧都會有少少分別嘅。咁例如咧，我哋由一開始啦，你上完晒你嘅面霜啦，咁啊夏天咧我哋都唔會用啲太立嘅 product 嘅。咁然後到我哋上個 base 嘅時候咧，咁我習慣都會用大概呢3隻嘅 base 嘅。咁你見到咧，其實佢擠出嚟咧，好似呢一隻為例啦嚇，咁嗰個 product list 咧，其實我就會擺翻上我個 blog 嗰度，你哋可以睇得到噶啦。咁你見到佢咧，其實係一啲比較易推啲同埋比較清爽少少嘅 gel 狀質地嘅。咁其實咧都係保濕，只不過咧佢就會即係冇咁立啦，冇一啲 cream 狀嗰啲咁立啊。咁我哋咧可以用呢啲嘅 product 咧去搽晒，即係你個面之後咧，即係當佢好似 cream 咁樣搽晒之後咧，咁 on top 咧我哋都要加多隻嘅控油 base 嘅。咁而控油 base 咧比較真係 work 嘅。咁我就會 shortlist 咗呢兩款嘅，咁一隻係 Smashbox， 一隻係 YSL 嘅。咁呢兩隻咧，其實用法就相同，只不過分別咧就係 YSL 呢隻咧就會比較淡少少嘅個效果。咁譬如如果你係咁要化下妝啊，即係你唔需要一個好非常控油嘅程度嘅話咧，咁呢支就會非常之好用啦。其實佢都效果好好嘅。咁另外咧 Smashbox 呢隻 Anti Shine 咧，佢就男仔可以用啦，女仔用嘅話咧，佢就會比較真係好持久，但係咧因為佢比較即係逢係收油嘅嘢啊，佢都會比較易棘粉啲，乾少少嘅。佢收油嘅話就咁，所以咧你用嘅時候就可能個份量用少啲，同埋逢係呢一類嘅產品，我哋只會用喺T 鬆位置，或者係可能係咧，即係下巴位啊。如果譬如你比較即係易出油嘅位置，我哋都可以落少少。而份量咧，大概1粒豆度咧，已經可以搽晒你所有要搽嘅部分，就唔可以搽得太多。如果唔係就會棘粉嘅。咁好啦，我哋咧可以輕輕落少少呢個控油 base 啦，咁就落喺你個跌埋個蓋添。好，我哋可以落喺你嘅 T 鬆位置啦，咁等你個妝咧可以 long keep 少少嘅，咁就冇咁易去溶妝啦。咁你見到一落落去咧，其實皮膚都好幼細嘅，因為佢有少少咧遮毛孔嘅效果嘅。咁另外咧，譬如好似如果你用嘅係一啲嘅遮紋霜啦，而佢又有控油嘅效果，咁更加好啦，即係唔需要搽咁多隻嘢啦。咁所以其實YSL 呢一隻咧，或者係呢一隻都會幾好嘅。不過呢個就暫時香港未有，咁遲啲都會出㗎啦。呢隻係 L'Oreal 嘅Studio Secrets 咁啊。好啦，咁我哋搽完呢啲嘅 product 之後咧，就可以上粉底。嗱，粉底咧，我哋上次咧喺一個底妝嘅示範咧已經做過，我哋去用手去上呢個粉底咧，比較貼面啦，同埋咧係比較均勻啲。因為我哋用我哋嘅手指嘅熱力啦，去溶化個粉底落我哋嘅皮膚度，令到個粉底咧可以更加貼薄，同埋咧可以即係叫做潤滑少少嘅。咁不過咯，如果你喺夏天化妝嘅時候啊，如果你用手指去上咧，因為手指本身有熱度啦，咁你嘅皮膚又亦都會比較熱啲嘅，咁咧變咗咧你個底妝咧就會比較易溶少少嘅，咁同埋咧亦都會比較立身啲，咁所以咧當夏天化妝嘅時候咧，我哋想個妝比較 long keep 啲咧，咁我哋盡量就唔用手指啦，反而我哋就會用翻啲嘅粉撲啦，或者係三角形粉撲，總之就粉撲。咁啦，咁我哋咧就擠少佢咁啊上去你個粉撲度啦，然後我哋搽嘅時候咧就可以譬如用翻你平時嘅方法咁向下咧去搽晒你個面啦，咁同埋咧你啲鼻翼位啊，咁我哋所有咧你見到都係向下去搽嘅，咁啊千祈唔好向翻上搽，如果唔係啲化妝品咧就會入晒毛孔。咁眼底呢啲位置咧，我哋就打橫輕輕去掃一掃啦，眼蓋少許得㗎啦。咁然後咧仲有我哋嗰個嘅額頭嘅位置啦，記住咧就要撥埋入髮線向入推少少，咁但係又唔需要太多咁樣。咁搽完之後記住我哋嘅頸邊啊、腮邊位置咧都要輕輕塗少少嘅。咁如果唔係咧，佢會仲同個頸啦嗰個顏色咧好唔吻合嘅。咁而唇邊咧，如果你比較暗啞啲或者唇線唔明顯咧，咁我哋可以輕輕撥一撥個唇邊，咁啊但係盡量唔好掂到個嘴，如果咪就會即係好白、好灰色、好古怪咁樣啦。好啦，搽完呢一個粉底之後咧，我哋就可以咧上翻遮瑕膏。而夏天用嘅遮瑕膏，我哋譬如好似平時你有睇開我嘅 video 啦，我哋會用呢個 Bobbi Brown 嘅遮瑕膏，因為佢個質地比較潤澤啲啊，冬天用就一流嘅。咁但係咧，如果唔係的話咧，咁夏天我哋就會用一啲好似呢啲咁嘅兩種質地嘅遮瑕膏嘅。咁其實如果真係遮得仔細少少咧，我哋個眼嘅 product 啦，同埋我哋面嘅遮瑕膏咧，都會係分開唔同嘅質地去用嘅。因為我哋個眼底咧，佢始終咧係比較即係皮膚係乾少少啦，咁所以咧我哋用嘅遮瑕膏你
哋唔想好厚裝的話咧，我哋都會用好似譬如右身即係右邊呢一度呢一啲咧比較質地潤少少嘅遮瑕膏嘅。而面咧你要佢 long keep 嘅話咧，我哋其實要用好似呢一邊咧比較乾性少少嘅遮瑕膏佢先遮得到。咁所以其實面同眼嘅遮瑕膏會係唔一樣嘅。咁我哋當然你可以用手遮啦，咁亦都比較快啲。咁但係如果你要仔細少少咧，其實就應該即係配一支嘅遮瑕掃去遮嘅。咁遮瑕掃咧，你見到即係逢係用喺 concealer 度啦，咁呢啲嘅 concealer brush 咧都係比較纖維毛嘅，即係佢唔係動物毛嚟嘅纖維毛嘅。而且咧，我哋揀嗰個嘅質地咧，亦都要比較係薄身少少啦。咁變咗上出嚟嘅時候就唔會有咁多嘅掃痕啦。咁所以譬如你喺莎莎翠園買得到嗰啲10零20蚊支嗰啲咧，其實同佢真係有品牌嗰啲咧個 quality 係會差啲嘅。咁我哋咧嗱，先攞一個眼嘅潤少少嘅遮瑕膏咧，咁你可以咧即係好大範圍地打橫啦，去遮喺我哋個眼圈度。咁記住咧，你逢係落呢啲嘅 concealer 咧，就唔好即係一個 U 型咁樣去筆落去。我哋就你要遮得到嘅話咧，我哋其實係要即係咁樣打橫去遮嘅。咁同時間咧遮埋個眼尾，同埋咧要連貫埋你個鼻邊啦，呢一啲位置咧就拉到去你個眼圈嘅底度嘅。如果你個眼皮係比較即係深色咧，咁你上完粉底之後都係即係遮唔到嘅，咁你可以輕輕薄落一浸，但係就千祈唔好太多，因為會好厚其實感覺咁啦。咁嗱，點解揀一支咁大嘅掃咧？原因係咧，逢係遮眼底下，你要遮得靚個黑眼圈的話咧，我哋用嘅掃咧都要比較係大支少少嘅，即係太細支嗰啲咧，其實就會好多掃痕啦，同埋係遮得冇咁靚嘅咁啦。嗱，我哋遮完之後咧，都仲要揾手指咧輕輕溶佢入去個皮膚度，咁所以我哋就要輕輕咧去 tap 佢嘅。而如果你係即係個黑眼圈比較勁一啲啦，咁你落過好多遮瑕膏嘅話咧，咁我哋 tap 嘅時候用手指 tap 咧，要 tap 得比較即係耐少少咧，就唔可以係咁易係輕 tap 兩下就收工咁樣噶啦。咁我哋輕輕 tap 完之後咧，咁譬如鼻底嗰啲位置咧係比較乾啲嘅，你都可以用翻呢個質地嘅遮瑕膏去遮遮你個鼻底啦。咁嗱，否則的話咧，你就應該用翻即係乾性少少嘅呢一邊去遮嘅。咁嗱，呢一個咧，我哋就會攞嚟我哋譬如遮我嗰啲暗瘡印呢啲。好啦，咁你就用呢一個咧去遮暗瘡印。嗱，其實咧你要遮一啲嘅印仔，應該換翻支比較即係細少少嘅遮瑕掃嘅。咁但係因為通常自己幫自己化妝都比較懶一啲啦，咁所以又唔想買咁多支掃啊，嘥錢。咁變咗好多時我哋就會即係用翻呢一支掃，就只不過我哋今次就可能係撩一撩佢，就唔成支咁樣瞓落去遮佢咁樣樣咯。咁其實若然係化妝師幫人化妝用的話咧，我哋就會分開即係幾支唔同 size 嘅遮瑕掃，再去分別遮唔同嘅位置嘅咁啊。咁譬如好似無端端我讀損咗，唔知點解咁樣啦，咁我哋就可以再遮呢啲咁嘅瑕疵位啦。你會發現咧，你支掃用到咁大嘅時候咧，你去遮啲好細微嘅位置咧，佢真係會遮得冇咁靚㗎。咁所以咧，就點解要有咁多支唔同 size 嘅遮瑕掃就咁搞啦。嗱，譬如雀斑嗰啲位置，你可以方便少少嘅用手指就 on top 咁樣印上去就得㗎啦。雀斑嗰啲位啦，通常係呢啲顴骨位呢啲咁嘅雀斑。好啦，眉心好多人都會係比較即係紅少少，好似我都係嘅。咁你就可以輕輕嘅係用手指咧，去用少少嘅遮瑕膏上去咁啊，薄薄一浸得啦，就唔好咁厚咁啦。咁然後咧，就譬如暗瘡嗰啲又嚟過啦，好呢啲啦，咁我哋就輕輕揾呢個手又係遮遮佢咁樣啦。好，咁我呢度咧就唔仔細地即遮咁多嘢啦，咁啊方便大家睇得快少少。好，嗱，遮晒所有位置之後咧，咁如果譬如你覺得個妝感好厚，或者係你預期中嘅厚咗啦，咁我哋就可以即係輕輕用少少手嘅溫度咧撳一撳佢咁。咁如果冇需要就當然唔使做呢個動作啦，我哋可以輕輕撳一撳佢，等佢可以壓實少少落你嘅皮膚度啦，同埋抹走一啲多餘嘅粉啦。好，然後我哋就可以上翻個碎粉定妝。嗱，碎粉咧其實就即係粉狀嘅 product 咧好緊要嘅，因為你唔上嘅話咧，咁你出到街咧尤其是夏天咧會好易溶妝。咁我哋咧就可以用翻一個嘅粉餅啦，先行咧任何牌子即係比較 long keep 嘅都得㗎啦。其實定咗咧一啲咧，你頭先咧仔細地遮過嘅遮瑕位置，即係例如你比較溶咗啲，或者你想佢 keep 得耐少少位置，例如鼻呢啲位置，你可以輕輕印一浸落去。咁記住攞嘅時候唔好抹落去啦，係印
印嘅啫，即係輕輕一浸嘅啫，就唔會太厚嘅。咁另外咧就係我哋個眼底呢啲位置，你都可以輕輕薄薄地去落一浸俾佢啦。咁眼蓋啊輕輕得㗎啦。好，跟住咧到其他嘅位置咧，我哋就可以攞翻支巨型嘅碎粉掃出嚟啦。咁啊攞少少嘅碎粉，然後咧就 on top 即係輕輕掃落去，因為夏天嘅妝我哋都唔想話太厚啦。咁我哋就